咁啊，跟住咧就好想用平啲嘅價錢。香港係apartment嘛，或者居屋啊、公屋啊，或者係私人樓都好啦。咁啊，正常你要一棟別墅咁樣，你係咪要去到？我諗我去到嗰個叫咩花園啊？錦繡花園係咪類似嗰邊？右邊望過去咧就個海岸線嘅大西洋。而家咧我哋上山嘅山路咧就崎嶇啲，所以依家一定要用緊呢啲巴士啊，而家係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以前你要諗翻下以前係咪咁多嘢？當其時咧點樣去運作嗰啲材料，咁啊點樣去興建嗰個皇宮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比較特別。咁所以點解佢哋叫奇蹟就覺得哇，真係冇可能做到個工程啊，令到人哋做到咁解。係啊，食露營啊，太多人啦。上到皇宮唔可以伸隻手出嚟啊！點解？佢啲劍客神軍嚟嗰啲。如果真係有人行，要同人哋行過嚟，行過去就行上去就話辛苦啲。石柱咧，石柱上面有個叫流索嘅流木，即係好流紋啊！喺蒲台建築上面，你成日會見到呢條嘅城南嘅，因為蒲台一個航海嘅國家，以前航海就有啲大艦咧，即係譬如我哋天星碼頭咧，翻去一條艦就係呢啲，所以當其時喺15世紀，當其時就係佢哋大航海年代啊嘛。15世紀發生咩事咧？15、16世紀呢100年裏邊發現咗美洲新大陸，證明地球圓之說，佢哋甚至乎葡萄牙同西班牙平分咗成個天下。葡萄牙向呢邊，西班牙向嗰邊，佢哋就係咁樣分咗成個國家。即刻幫你整嘢。跟住後面頭先我所講嘅哥德式建築嘅中大，所以成個地區裏邊，包括就係其實而家皇宮部分咧。
世紀嘅時候咧，都有葡羅嘅國王啦，甚至乎佢嘅孫卡路士皇帝咧都係。之前俾伊斯蘭教統治咗，葡萄牙統治咗100幾年，西班牙統治咗700幾年。佢哋統治呢段歷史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將佢哋嘅元素咧擺放咗落呢個地方，等於香港曾經係英國嘅殖民地，大家都會公認香港一定有英國人留嚟落嚟嘅嘢嘅，譬如赤柱叫 Stanley， 呢啲就係英國人遺留落嚟嘅嘢，啱唔啱啊？即係。呢個地方同埋呢一個地方點解會入咗世界文化間？唔係因為裏邊嘅建築，係因為呢個建築物喺一個山頂嘅上方，所以佢覺得佢勁。等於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馬丘比丘馬丘比丘啊？馬丘比丘唔係因為裏面係點樣特別，係因為當其時嘅人。你冇嚟俾唔俾你影？我真係幾妙八爪魚喺邊度咧？呢度啦，後生嗰啲好似蘑菇嗰啲。好，今日八爪魚飯。呢個餐廳幾特別啦，好似城堡咁嘛。
嚟㗎。你見到呢條河咧，比我哋上次嗰條九龍河咪闊好多啊？係啊。所以佢做貿易就係可以咁嚟啦。所以你啲船隻一入嚟，我哋車頭方向嗰個碑後面咪碼頭咯，嗰啲貨櫃碼頭咯。即係就喺嗰個地方做嗰啲香料喺亞洲嘛，佢要運過嚟歐洲咧，就俾中間呢啲人控制住啦。我不能經過啊！我不能經過啊 OK， 我哋可以過嚟攞。我知啊。兩個咯，呢度兩個。OK，喺度係咪？兩個咯。跟住咧，點解我叫你霸住呢個位咧？因為呢度咧可以影到佢個標誌啊！你見OK，哇！你唔信咩？也買落嗰啲嚼咗佢啦，咁啊！真係，係我哋睇歐聯四強啊！又加時啊！真係搞嘢真係，真係3-3啊！
即係兩場加埋6-6啊，依都係精彩簡直。睇到我想瞓覺。屌，瞓咗好耐啦你。